手，係執啲犯人攞嚟。咁你見到啦，一個刀鋒喺度啦，都頗利嘅呢個，驚咩啫？試下，擺手落去，呢度。揮左手個右手。驚你走啊！笠住佢先。啊，正常嚟講，我而家紅蘿蔔喺度啦，不過今日冇準備。OK，靜啲先。係。咁啊，係。我而家紅蘿蔔咧，就擺啲窿上嚟，擺啲窿度咧，呢個刀片就咁樣切過去。sorry，唔知啦。我今日冇紅蘿蔔，不過唔緊要。好有氣氛啊！好氣氛啊你。好驚。好有氣氛。好驚。好驚啊！幫我數下先。好。我先啦。我先。1、2、3。哇！嚇死人啦！去咗邊㗎？好嘢嘅喎，頭先嗰下係覺得冇嘢。係啊，好神奇啊！神奇嘅。梗係啦，硬框框嘅大佬啊，真係就係咁啦。